好熱啊！有風都搞唔掂喎，呢個山。真係好熱啊！成身都係汗。已經係2點鐘，唔係正午12點太陽。我哋而家行緊去 Rapunzel。夏天嚟玩用 One Day Passport 仲有個特色，你熱得滯嗰陣就用你條手帶，求其走入個設施玩。OK， 我錯了。喺好熱、好熱、好熱嗰陣，唔好入嚟 Rapunzel，冇冷氣呢度。即係過咗個太陽。我 feel 到冷氣啦！我而家見到任何呢種物體都覺得佢係 spend。唔好識喎。睇緊 Frozen 嗰陣，順便講下頭先玩 Rapunzel，係咁睇到人哋話好感動，好感動又喊啊，跟住又好似 Beauty and the Beast 咁樣啦。但係咧，佢哋係咁話搭船嘅過程好長啦，玩嘅時間好長啦，然後好感動啦，跟住我係完咗㗎啦，我覺得好短喎。可能係因為我哋搭咗 Frozen 先，我中意 Frozen 多好多。如果淨係得一次機會玩，一定要排第一排，一定要排第一排。佢太多嘢睇啦，前面啲人係會擋住晒你嘅。我哋第一次玩係坐最尾一排，就係俾人擋住晒，乜都睇唔到。你坐第一排都未必睇得晒，所以更加唔好坐最尾一排。同埋唔建議着長裙哋。會濕，你落船嗰下條裙已經濕晒。我哋喺呢度玩咗幾個鐘，一路用緊私人入口，終於去到正常人嘅入口。一般遊客一入嚟就會係見到呢度嘅畫面。但係我哋而家要翻出去做其他嘢咧，但係我哋又換咗杯嘢飲。係啊 Vacation Package 就係抵玩在你可以無限暢飲，同埋呢個就係你可以唔使 book 位都入到餐廳嘅其中一個方法。雖然淨係可以買到嘢飲，係，但係起碼可以想入去就入去咯。涼下冷氣，好彩嘅話揾到個位坐。我哋個 package 嘅話就係啲嘢食已經包晒喺裏邊，淨係揀嘢飲就得啦。我哋一陣混亂之後，突然間就入咗 Duffy 間餐廳，劃咗位，攞埋嘢食，等緊佢開始。好大啊呢度！係啊，差唔多次嚟試都會嚟食呢間餐廳，原來裏邊有個咁大嘅位。食住嘢先。入場時間係3:08，睇完係我哋嚟 Frozen 餐廳食嘢。Frozen 餐廳真係好難揾位，極難，幾點嚟都係咁難。要嗌餐唔得，但係
哋嗌咗海鮮批，仲有呢個係點落呢個度食嘅，有鐘喺上邊。玩多一次 Peter Pan。唔係啊，跑開時間。係啊，行錯隊。夜盲症。副船長がどうしたって？来てね。川のところで待ってる。炒める。行くぞ。唔記得講呢，頭先入嚟玩第一次啦，跟住架車開咗之後，我戴眼鏡，呢塊鏡片一嘢甩咗落嚟，真係笑死！跟住佢一路開緊第一段片，然後我一路夾硬拍翻佢入去咯，笑死！我哋呢度仲有個甩咗一隻 con 嘅傷兵。喺遊玩時帶 3D 效果，睇嘢都係冇。究竟係點可以玩下一隻 con 裂開兩半咁樣跌咗出嚟，跟住仲要跌咗一半，然後另外一半係隔咗1個鐘、2個鐘、1個鐘先揾翻翻出嚟，喺隻牙對邊。終於嚟玩 Tinkerbell， 我哋而家係 Tinkerbell 嘅 size。Tinkerbell 就真係只有1 day passport 先可以行。Tinkerbell 係冇得買 DPA。大花花，哇，咁飄嘅架車，哇，問號，轉圈嘅，哇，呢個係會暈嘅車嚟嘅喎 ，Hello，會暈過 Peter Pan。問號，哇！呢啲咩問？問號，喂，好啦，冧咗仆街，係啊。係啊！啊！走完啦，走完，真係輸完。幾有驚喜喎呢個！真係好短喎。啊！即係個個都話玩呢個浪費時間，但係真係好有驚喜，好分。坐我哋後面嗰兩個日本人應該心諗點解我哋玩呢個可以喺度嗌？但係我哋係唔驚跳樓機，唔驚過山車，但係任何會暈嘅嘢都好驚。feel 到佢轉嗰個 track 係真係照住 Tinkerbell 平時咁樣飛咁樣轉圈嚟起嘅，但係真係好有趣咯，好玩嘅，但係有時間先玩啊，真係。拜拜 Evan， 順便講下 Peter Pan， 好玩，真係好玩，好驚好暈，因為一路睇人講話會暈，但係出嚟結果還好。我哋咁易 3D 暈嘅人都覺得冇事，應該 OK。同埋 Peter Pan 架車係有啲，我覺得係設計上嘅缺陷咧。如果係坐後排，跟住最側嗰個位係會俾佢嗰隻船側邊擋住個 mon。但係 Peter Pan 係咁多個裏邊，刺激度上係最好玩嗰個。最好睇係 Frozen，
Rapunzel 就我個人比較唔 get 咯，係我唔 get，覺得佢有啲太短啦，個故事未 build up 得夠就完咗啦，一定係做得靚嘅，但係同其他幾個比較普通，我覺得。我哋而家趕緊路去睇 Vacation Package 包嘅最後一個 show， 就係海洋每一晚個大 show。而家8:02，個 show 8:15開始，行過去起碼10分鐘，救命啊！好遠啊！好啦，趕路先。唔影住啦，拜拜。睇完極好睇嘅 show， 就到咗本日最後一個行程。呢度先係我失去理智嘅地方。公仔啊！邊隻個樣得意啲？我哋由迪士尼員工專業地揀樣。點解連個鼻會睇得出？係佢個鼻尖會對住佢個人中。打到我上下。Duffy 你話？要問什麼蠢問題？我 film 一下嘛。一 set 帶翻屋企。盲盒又到咗，究竟要買1、2盒，跟住唔知點啦，定係要買一 set？一人一盒，我要呢盒。呢盒。啊！我攞住。毛巾？死！要 Duffy 毛巾定要 Frozen 毛巾好？人生大抉擇。算啦，我要 Frozen。咁我要 Duffy。呢個咧咪細毛巾啊咁。係啊，同我哋嗰條手巾仔啊，咁要手巾仔啦。咁嗰個咧？啊？你中意啊？要啦，我攞翻屋企。上門啊！有咩買？我可以收個皮。哇，好有理智啊！我覺得我自己。淨係買得呢啲啫嘛，好理智啊！今次。要睇個價錢先。嚇？要睇個價錢。我睇唔到，我慢咗。啲日本人好得意嘅一樣嘢係，佢哋會開電筒同其他人講拜拜，周圍都會咁做嘅，好得意啊佢哋。拜拜。嗰邊都有。拜拜。今日第一次經過 Fantasy Spring 嘅 logo， 就喺大街嘅大鋪度，全日都係用後門入口，冇嚟過呢邊。拜拜 Disney Sea， 拜拜大貨金戰士。抵啊！抵，真係好抵。
真心推薦 vacation package，如果你可以忍受得到銀包俾錢嗰下痛嘅話。再見東地。拜拜東地，下次嚟唔知幾時啦，玩完今次應該幾年都唔嚟玩㗎啦。